好嗱，呢個細佬好聰明嘅，只要咧好好教佢咧，佢第時會做一個好成功嘅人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佢而家咧呢個過程係比較辛苦啲，咁咧我一定會幫到你，係啦。食嘢乖唔乖啊，我 BB？麻麻地。食幾多餐？我就即係翻學咧，就食一餐正餐啦，食食完嗰啲就要再食水果。嗱，佢而家咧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個肚唔消化唔吸收啊。咁咧佢食嗰啲嘢咧好多嘢咧就殘咗喺肚度，或者咧就咁過而冇吸收到。咁佢其實佢而家呢個年歲咧，佢係4歲咧，佢最好一日要飲到2餐奶。2餐最少2餐，係啦飲奶。咁我咧建議咧，咁喺我個藥喺奶嗰度，我啲藥咧會沖埋啲奶一齊沖俾佢飲，咁佢飲咗都唔覺嘅。咁呢個咧係針對。佢有敏感喎食。佢豆奶係容易濕㗎，係容易皮膚差㗎。牛奶敏感。牛奶敏感係咪？全部都試過晒都唔得。我哋做咗測試。做測試，牛奶係敏感。做豆奶，豆奶咧就有啲濕，但係如果豆奶咁樣樣，好我教你哋啊。豆奶咧，一般嚟講咧，喺我哋中國人社會咧係比較濕啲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佢牛奶敏感嘅小朋友點樣破解用豆奶嚟沖奶咧？我教呢個方法。第一件事咧就用2片薑，用2片薑嚟煮水，用嗰啲水嚟再煮奶。嗰啲奶一定要滾過之後會隔渣，隔咗啲薑出嚟。呢隻薑奶咧一般唔會刺激個胃腸，同埋咧係對呢個濕咧有化濕嘅作用。咁你哋記住咯喎。